唔知大家咧覺得咧阿 Gigi 嚴明熙咧離開咗無線之後點樣？我咧自己個人上覺得咧佢就開心咗啦，自由度大咗啦，發揮多咗啦。我諗好多係佢嘅 fans 咧應該都有同感嘅。咁啊，而家咧再同你講咧，阿 Gigi 咧更加有啲新嘅搞作。呢度係娛樂花生堂啊，我係阿佬，歡迎大家嚟收聽收睇。今日咧就要講翻咧 Gigi 咧就同一個人合作，係邊個咧？我就估唔到啦，唔知大家之前有冇估到？冇錯啦，就係鐘嘉欣 Lindy。咁咧鐘嘉欣咧喺18號嘅時候咧就喺佢自己嘅社交媒體咧個影片度咧就播住佢自己一個喺前面着住件球衫唱住歌。咁咧你好明顯聽到首歌就唔係鐘嘉欣唱嘅。咁唱到幾句之後咧，突然間咧中間又縮後，究竟係邊個咧？冇錯啦，就係 Gigi 嚴明熙咧，就喺後面出嚟啦。哇！呢個組合咧，我就覺得非常之新穎啦。咁嚟講咧，你問我有冇 gimmick咧？我覺得絕對有嘅。嗱，咁啊，鐘嘉欣咧就同阿嚴明熙咧就好老友鬼鬼咧，大家咧做晒扮晒鬼臉咁樣啦。鐘嘉欣就咁講嘅。生活充滿咧美麗嘅驚喜，好感激咧遇見嗰位咧令人難以置信嘅 Gigi， 而佢哋最特別係咩？係同一日生日嘅，咁啱得咁巧，真正嘅聯繫。鐘嘉欣亦都同阿嚴明熙講：你已經足夠啦，只係做你堅持不懈咧，用你天使般嘅聲音咧治愈世界已經足夠。係有陣時咧一把好嘅聲音，一個有熱誠有 passions 嘅即係創作咧，已經其實非常之足夠。咁啊，我都覺得咧，嚴明熙呢個前途咧無可限量。當然咧，要有大家嘅支持佢啦。喺度咧，再次多謝大家收聽收睇。呢度係娛樂花生堂，中意嘅話歡迎做翻個訂閱，撳翻個俾翻個 like，多謝晒大家。下條片同大家再傾過，拜拜。